大家好，歡迎各位返嚟適時旅遊頻道。今集飛咗先講，有我 Kenneth 同阿輝一齊同大家飛越及探索男人之旅。我哋而家喺喀拉拉嘅船屋上，你睇下周圍景物，完全好似喺電影裏邊跳出嚟，活靈活現。係啊，南印度真係太療癒啦！椰林、水稻、微風，整個節奏慢到讓人唔想返屋企啊！喺船屋裏邊真係好舒服，一邊食飯，同時一邊欣賞迷人風景，陶醉到啦，令人自然跳入洗滌心靈空間，簡直係人生巔峰。講到食，我真係覺得南印度同北印度好似兩個國家咁嘅。贊同啊！喺南印度早餐係 dosa、idli 配椰子醬，而北印度係 roti prada。北印度咧就係奶油濃郁系，南印度咧就係清爽椰子系，兩種都好味，但係風格就完全唔同㗎。我覺得南印度 Thai 好似開盲盒，每一格都會帶俾你唔同嘅驚喜。你睇下，他們真係太誇張啊！雕刻密度好似一幅立體漫畫。南印度嘅寺廟就係咁㗎啦，色彩飽和，細節爆炸，同北印度嘅白色大理石完全唔同㗎。而且信徒真係好虔誠，整個氣氛亦都非常之震撼。嚟到呢度真係睇到我傻咗啊！海拉薩神廟竟然係從一座山向下挖出嚟㗎。古代工匠好犀利，完全係神級工程。阿真特佛教壁畫靚到非筆墨可以形容，顏色保存超好。嗰種眼神、姿態，完全能夠感受到古印度美學嘅靈魂。象島濕婆神石窟非常宏偉，嗰個三面濕婆雕像超級巨大。係啊，天烏田嗰尊神像真係好有氣場嘅，我好似睇到印度教嘅神話喺我面前一樣。Hampi 係我最中意嘅一站，整個城市好似建築喺巨石之上。而呢度以前就係皮車爺爺加羅帝國嘅首都，係非常非常繁榮㗎。維塔拉神廟嘅石車好具有代表性，影相一絕。仲有啊，嗰啲石柱咧，你輕輕敲佢咧，都會發出唔同嘅聲音、唔同嘅音調㗎噃。古代嘅工程真係神奇啊！我覺得喀拉拉船屋係整個行程最放鬆嘅地方。晚上停喺水道邊，聽下蟲叫，睇下星星，真係好似住喺水上嘅小宇宙啊！南印度實在有太多驚喜。如果你哋都想睇唔一樣嘅印度，南印度真係會令你哋改觀，一定唔會令你哋失望嘅。想知道南印度更多詳情，歡迎隨時喺留言區留言，或者可以致電俾我哋適時旅遊。好多謝各位收睇今集南印度之旅，請大家記得要 like、share、follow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啊！喂，仲有要密切留意我哋嘅 Facebook、IG、Flex 同網頁最新嘅動向。下集再見，拜拜。